讀者有問啦，Staking reward 從何來？不過首先講之前啦，就希望大家啦 like、comment、share 啦，你嘅少少嘅舉手之勞啦，就可以幫我打爆 YouTube 嗰個algorithm 嘅。嗱，唔同嘅 project 咧，佢哋有唔同嘅玩法嘅。但係一理通咧就百理明嘅。我就用 Cosmo Hub 嚟到舉例，我啱啱而家睇緊咧。而家 Cosmo Hub 咧去 show 出嚟咧就14% inflation，即係佢呢個 network 咧就預測啦，就未來嗰一年啦，其實佢哋係 in terms of block 嘅，但係就姑且就係用一年計啦。就係14.2% inflation，就係一年會喺佢個供應增加14.2%。個供應係咩？就係而家你見到嘅佢嘅總嘅 atom 嘅數量，就而家 show 出嚟咧就3.6673億咁多粒。所以咧就係大家可以預測咧，大概未來一年咧新增嘅 atom 就係3.6673億啦，乘呢個 inflation 就係14.2%。但係大家就會留意到見到咧。個 staking APR 即係你真係去做呢個質押挖礦嘅攞到嘅 APR 咧，就係高過 inflation 嘅，就係18.9%喎。咁點解咧？就係因為咧呢3.6673億粒嘅 atom 就唔係全部人都會 stake 噶嘛，所以就係我之前講過嘅呢個獎勵同埋懲罰嗰個博弈玩法啦，就係我 stake 咗 atom， 我先至會攞到呢啲 inflation。所以而家喺Block Explorer 上面 show 出嚟啦 ，atom 就大概係2.47億粒係 stick 咗嘅，即係3.66億入邊有2.47億 stick 咗。計 inflation 就用3.66億計喎，咁乘完出嚟咧個 inflation 咧即係要去翻嗰2.47億粒 stick 咗嘅 atom 嗰度㗎。所以你除一除未知咯。嗱，我要簡化咁去計，我當而家個 staking ratio 即係總 stick 咗嘅 atom 除總 atom 數啊嘛，呢個就係 staking ratio。我就當係67% 啦，2/3 stick 咗啦。你用個 inflation 除一除，大概可能除0.67咯，就大概得到個 staking APR 啦，就應該係20% 到嘅。但係而家 show 出嚟18.9啊，可能係一啲計算上面有少少嘅誤差啦，或者係一啲同 block time 有關啦，因為唔係每個 block都一樣咁多時間嘅，有陣時6秒零，有陣時候5.9秒咁樣。咁有啲唔同嘅一啲 factor 影響到個計算嗰個真確嘅數字嘅。但係就個大道理就係咁樣咯。所以例如話喺 Cosmo Hub 嘅情況就係咁樣。所以就回應翻呢個問題就係 Staking Reward 係點樣嚟？其實就係咁樣生出嚟嘅。所以其實呢個係 inflation 嘅經濟結構嚟嘅。所以去到最尾咧，我就題外話講翻啦。點解我會咁睇好比特幣咧？就係因為比特幣冇呢樣嘢咯。比特幣就係當然佢係去 mining 啦每個 block 就6.25個Bitcoin 嘅獎勵啦，然後每4年減一半啦，咁掘到去掘多120幾年啦，應該就掘到去2141年啦，以而家呢個速度計就掘到最終2100萬粒就完啦，就停啦，就冇呢個咁樣嘅掘礦獎勵噶啦，到時咁我已經知道佢係2100萬粒上限啊嘛，呢個就係我哋成日信 Bitcoin 嘅人咧，成日都好 treasure 好重視嘅其中一個比特幣嘅特質。咁 Cosmo Hub 呢個情況就唔係全部 chain 都係咁啊嚇。Cosmo Hub 嘅情況咧，佢係無上限嘅，Ethereum 都係無上限嘅。唔係話代表佢係 Proof of Stake 咧就一定係無上限。例如話我哋自己 Desmos 我哋就 set 咗上限啦，就5億粒啦。Osmosis 都係有上限啦，我冇記錯就係10億粒啦，好似係啦。我自己始終都比較珍重嘅係無上限嘅嗰個設計嗰個諗法咯。當然咁有啲人唔同意嘅，咁當初點解 Ethereum Avison 要咁樣設計咧？咁可能佢都係睇到要嗰個 token 嘅數量咧，係要想隨住嗰件事嘅個 project 發展而增長咯。即係佢係咁嘅理念啦，因為佢覺得可能當初嘅諗法就係實 ETH 唔係想好似 Bitcoin 咁樣變成嗰個 reserve asset 啦，係真係用嚟有應用嘅，係真係用嚟交 gas fee 嘅 asset 啦嘅一隻token 啦。咁本質上面嘅定位係同 Bitcoin 係唔同嘅咁樣，所以有一個截然不同嘅tokenomic 嘅設計啦。所以就回應翻就係 staking reward 就係咁樣嚟咯。